上依家俾人感覺咧，NBA 成個有唔好嘅風氣就係咧，你就係一紮人冇冠軍想攞冠軍，黐晒埋一隊嗰度，一齊爭冠軍翻。即係做勝利球迷。唔係真係球迷係想攞冠軍，跟住之後你見邊隊勁啊，黐晒啲人。即係好似皇馬咁咯，係啊即係西班牙皇馬咪係咯，明星球隊變咗。係啊，想攞冠軍就黐晒一齊攞冠軍，一齊黐埋攞冠軍。嗰時皇馬好勁㗎嘛，全部都係明星嚟㗎嘛。係啊，要黐線嘅嗰陣皇馬都唔知咩，又有碧咸又有朗拿度咁，李華多咩？啊！李華度、蒂高斯泰，你要黐線咁嗰陣真係屈人機。嗰時屈機嘅喎，皇馬真係。巴塞都唔夠你。